Hello，又到我哋哈拿廚房啊！今次會同大家做一個燒汁蘆筍豬肉卷。大家都知道啦，蘆筍有一個獨特嘅清香同埋爽脆嘅味道，而加埋梅頭肉嘅肉汁呢，煎香咗，零舍好味㗎。做法就好簡單嘅，大家睇落去就知道㗎啦。喺開始之前呢，記得同我哋訂閱呢個頻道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咁我哋以後有新片嘅呢，就會馬上通知到你㗎啦。今次我哋嘅材料用咗梅頭薄肉片、煙肉、蒜頭、椰菜，當然唔少得我哋嘅蘆筍，仲有一啲青葱。椰菜我哋洗乾淨之後呢，將佢切成小塊。蘆筍我哋買返嚟，如果覺得佢個尾部有少少老呢，我哋將佢切走，跟住我哋就用刀少少刮下佢，將佢啲皮呢略略咁樣刮開佢。其實佢尾部嗰度呢，輕輕咁樣刮下去呢，佢就會嫩好多㗎喇。跟住我哋將每一條蘆筍一開三，一陣就可以包落啲肉卷度㗎喇。煙肉我哋今次用2塊，將佢呢中間切開佢，切成一個細塊4方形，留返佢一陣要嚟備用。然後我哋嘅蒜頭就可以將佢洗淨之後，再將佢切片、切碎，亦都係備用。葱我哋洗乾淨之後呢，葱白嘅地方我哋將佢切成絲，而青葱嘅部分呢，我哋將佢切成花。跟住就可以備用㗎喇。而我哋啲梅花肉呢，洗乾淨之後呢，擎乾水，我哋再用呢一個廚房紙印乾佢，要逐塊逐塊咁印喎，等佢可以印乾少少水分。印乾完啲梅花肉之後呢，我哋就要用少少嘅胡椒粉同埋鹽嚟做一個底味。然後我哋可以預備一啲生粉，留返一陣埋口用嘅。我哋將啲梅肉片放平，跟住我哋包入3條嘅蘆筍入去，慢慢將佢捲住，要捲實少少喎。去到最尾嘅時候呢，加返少少生粉落去黐埋佢，咁樣就完成咗1條㗎喇。我再做多1條俾大家睇，將3條嘅蘆筍包入去，跟住慢慢咁捲上去，跟住去到豬肉片最尾嗰度呢，就用生粉將佢黐埋。完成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生粉撲上去啲豬肉面上面。係咪好簡單呢？而家我哋就可以嚟校個汁㗎喇。首先我哋加入味淋，然後再加入白酒，再加入一啲日本嘅醬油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佢撈勻佢。所有嘅份量呢，你哋 check 返下邊嘅份量欄就有㗎喇。跟住我哋開一個大火，然後用個細 pan 仔將嗰啲汁煮返滾佢，落少少嘅蒜蓉落去，同埋我會加咗少少嘅辣椒粉、麻油，將佢呢煮到有啲泡泡出嚟就得㗎喇。跟住我哋就拎起佢備用。而家我哋就可以要嚟炒椰菜啦。
椰菜我哋開咗個火之後呢，加入少少嘅油，大約係1湯匙嘅油度啦。然後等啲油未滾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加入蒜蓉入去，跟住就可以加埋我哋嘅煙肉，將佢爆到有啲香味出嚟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入椰菜㗎啦。然後將椰菜兜勻佢，就可以加少少鹽同埋黑胡椒去調味。跟住炒到啲椰菜有少少軟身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攞佢上嚟擺喺個碟底嗰度。一陣我哋就要嚟做裝飾㗎啦。而家我哋就嚟煎個豬肉卷啦。我哋將個鑊加入少少嘅油，大約係1茶匙滿嘅油啦。然後當佢燒熱咗油之後呢，就可以放啲豬肉卷入去慢慢煎㗎啦。我哋可以開返細少少嘅火，大約係中火咁樣啦。將兩邊煎到好似金黃色咁樣，慢慢煎佢，俾少少心機同埋耐性。好快呢，你就會見到一邊呢係金黃色㗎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反返去過嚟，煎到佢兩面都好似金黃咁樣呢，我哋就可以冚一冚蓋，等佢入邊全部熟透。然後我哋就加頭先我哋煮咗嘅醬汁入去，開返細個火，等啲醬汁呢慢慢燜下佢，仲可以反下佢兩邊，等佢均勻咁樣索咗啲肉汁。今次做呢一個菜呢，肉汁唔會好多嘅，全部都等佢吸晒入去肉卷入邊，所以我哋個火慢少少，等佢啲肉汁可以吸晒入去。肉卷煎完之後呢，攞上嚟擺返喺頭先嘅椰菜面，排到佢靚靚仔仔咁樣。今次呢，一共有9條，哇！真係好豐富啊！然後我哋將頭先嘅葱花加返入去，順住咁樣加喺我哋嘅肉條中間。咁一陣食嘅時候就可以連埋呢啲葱花一齊食啦。你哋一定要試下呢個菜，真係好好食，而且好好餸飯。好啦，今次呢個菜呢就完成咗啦。我呢而家就要去食飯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